你係要出嚟㗎啦！你有咩表示先？企中間啲啦，你兩個。企翻中間啲啦。I love you，媽媽，母親節快樂！你對咗你屋企個媽媽今日點啊？有咩表示啊？我今日未特別同佢做啲乜嘢，因為趕住出嚟見大家，所以我今日咧要趕咗個早晨就出咗門。係，早晨，拜拜，陣間見咁樣咯。咁你今日對我做咩要？咁啊，陣間都走唔甩同你撐個台腳先啦。啊，你話㗎？係好嘛？咁啊，約埋爹哋啊，我哋。好啊。OK，咁就可以刺激經濟啦。冇錯，非常好。消費。好，跟住我哋傳過嚟呢邊，不阿 Joe 先啦，炮哥阿 Joe，你哋呢邊我哋又分享下。順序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即係佢哋唔好意思啊，啱啱好講法咧，係唔好意思。阿佩玲咧遲早做母親嘅啫，好快會做母親。誒點解啊？點解啊？我唔知啊，咁咧佢哋。我哋係有咧佢哋嘅發展，睇佢哋嘅發展都好快㗎啦。係啊。你諗住同三太過啊？係啦。定係諗住同阿顧老闆過啊？上晝同顧老闆過，下晝顧老闆同三太一齊講，佢哋要睇《中年好聲音》啊。係咁啦，但係我都覺得咧，因為適逢咧5月咧，好似天后誕咁樣係三太嘅生日，所以我安排咗一連串嘅活動。哇！有啲有佢份，有啲冇佢份嘅。咁為佢慶祝，提早要 Happy Birthday 啊！係啊，因為我哋咧個傳統就係咧母親節慶祝生日嘅時候咧慶祝母親節嘅。係。咁啦，好 Kelly 咧。好 Kelly 咧。我媽咪唔喺香港啦，咁我都諗住聽日同佢一齊，大家遠程睇中年好聲音嘅決賽，係啦，咁之後訂咗一隻好靚嘅花送俾佢。咁有一個禮物，又有一個活動啦，係咪啊？好，炮哥，創意上我哋又問下你啦，有冇啲橋可以醒下嚟㗎？我覺得咧，其實阿媽咧，其實生你嗰陣咧，並完一線嚟嘅，即係踩咗半隻腳入鬼門關。係，好時咧好多阿媽都係因為生個仔咧而走咗嘅。係，所以如果母親咁偉大，你都唔識得珍惜嘅話咧，你真係好不孝咯。係，咁我覺得咧，即係我而家就對在場我哋台上幾個母親啦，係啦。湯盈盈啦，佢係我女朋友，我唔知佢生咗2個女喎。係咩？一早同我講喎，咁仲有啦，睇下先，你都生咗係嘛？你未生？盈盈啦，嗰邊盈盈啦，阿嬸啦嗰啲啦，係咯，佢哋真係好偉大嘅，即係我覺得。喂，企出嚟俾大家望下啦，唔好後排攻擊啦。今日係你哋嘅日子嚟㗎嘛，我哋要預祝你哋嘅嗰啲係咯。好多謝你哋啊，咁偉大做咗個母親。多謝你炮哥。好啦，咁兩位母親又訪問下啦，你哋有冇期待？其實你哋嘅小朋友會送？我今年咧，我自己買咗啲禮物送俾佢哋。係。咁佢哋咧就要嗰個禮物咧要砌出嚟嘅，砌出嚟就送俾我啦。咁我就做咗啲咁嘅事啦。係。同埋我覺得我今年都有少少做錯咗㗎。我同佢哋講，因為佢已經大個咗啲啦嘛。我同佢講，我今次咧。朝早我乜都唔想做，我要你煮早餐俾我食。之後我兩個咧，好啊，我依家就會 set the house on fire 咁樣喎。你好驚嚟㗎，係一種信任嚟嘅，都係一種學習。阿蟹咧，我都係啊，即係其實咧，慢慢每一年咧，佢都一年比一年畫嗰幅畫多少少顏畫咩嘅，都係畢加索風嚟嘅。咁而家就開始，其實做咩都會冧㗎啦，做啲咩都會冧嘅。總之你做少少嘢已經好開心㗎啦。同埋今年佢同我講，佢話媽咪母親節啦，你唔好諗住我唔係同你慶祝啊。不過我覺得咧都要同婆婆慶祝㗎。係啊，咁所以就我覺得都好嘅，即係教識佢哋除咗屋企嘅媽咪之外，媽咪個媽咪啦，爸爸個媽咪啦，都係媽咪嚟嘅，咁就大家一齊慶祝就好啦。明白晒，多謝阿蟹。嗱，咁我哋不如又去翻三太嗰邊，你哋都係劇中嘅一對母子嚟㗎噃。我有好多仔喺度㗎，嗱呢個又係仔啦，呢個又係仔啦，呢個又係仔啦，個個都係仔嚟。阿哥都係我其中一個仔啊，係冇錯。輝子都係我就係我個仔嚟嘅。張景淳又係我個仔，唔好意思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我哋在座咁多位女性同埋男性應該為大家鼓掌，因為點解咧？做咗媽咪㗎啦，未做媽咪㗎啦，其實咧女性係好偉大㗎，咁啊，所以大家為大家鼓掌先。我成日都話媽媽咧，永遠都係對嘅，因為咧，我嗰陣時喺英國嘅時候係媽咪咧係負責湊
後我哥哥喺英國讀書嘅，但係爸爸咧就喺香港工作，所以媽咪咧就一病到咧就發現，哎呀，媽咪好重要啊，冇人煮飯，咁我哋兩個我哥哥咧就即係你當你阿媽係咩啊？好重要，因為知道當佢病咗嘅時候咧，更加知道佢嘅重要，所以等我喺佢哋健康嘅時候一定要陪佢哋多啲，花多啲時間照顧佢，等佢知道。有好多愛俾佢嘅，係知道。好似愛回家咁，好多愛嘅。係收到。咁啊，二太，我見到你頭先推讓讓啊，嘉傑有5支咪俾你，你哋兩個一齊分享下啫。兩個一齊啊，嘉傑。母親節快樂啊，蘇安田。唔使同我哋講㗎啦，咁樣係嘛？點解好似各位母親節快樂。OK， 多謝晒嘉傑，唔該晒。哇，做得好好啊你。係咩？係 Jerry 咧。係啊！母親節快樂！哇！中秋節快樂 ！Terry 就話俾大家聽乜嘢叫做母親節嘅務實啦。OK， 我哋咧就即刻進入下一個環節。我哋頭先講咗，我哋今日係慶祝母親節，我哋都準備咗啲親子遊戲同大家玩下嘅喎。好啦，我哋即刻嚟咯喎！我哋首先分成3組先。我哋第一組咧叫做歡喜冤家鄰居組，就係有輝志同埋炮哥。跟住我哋有第2組嘅，第2組就係吳黃達母子組，譚麗明、周家樂。跟住仲有愛回家一直以嚟都係拍檔到而家嘅老 Bless 組啊，歐瑞偉同埋李偉健。哇，係啊！係啦，咁啊，係啦，我哋咧就。